日想同大家分享下作為一個經理嘅3個靈魂拷問。究竟你個目標係請人定係標添啦？如果你個目標只係請人嘅話呢，其實個準則好簡單嘅就係1年你能夠叫到幾多個人去考試按曲，咁咪就係你個唯一指標咯。好啦，入得人多冇所謂啦，呢個人係咪有心做，係咪啱做，係咪知道點樣做，係咪真係好認同，係咪真係會落嚟砌嘅呢？呢啲唔係你考慮個行列吓。究竟呢個人跳入嚟㗎冇？話佢得閒咯，還要佢而家嗰份工又唔係好掂啦，咁啊想揾條出路啦。佢有個曲啊，想揾笪地方掛下啦，諗住喺度試下先啦，摸索下啦。聽個原因就大概知道佢咩地㗎啦嘛。咁如果你都係只係為咗招募嘅話呢，係冇所謂㗎，發財埋變乜都攞嚟啦。咁最後入咗人呢，你就覺得自己好成功啊，就好開心啊。點解？喂，入咗人之後，咁可能真係有人得嘅人中呢，搏一搏啫嘛，係咪？咁呢啲就同買6合彩差唔多啦。咁呢個就係博彩投機嘅心態啊嘛。咁但係聽落好似零成本創業啊，大家冇乜所謂啦，試下摸下咯，係咪？將來可能有機會改變到呢，好似唔犯本啊嘛，輸嗰個唔係自己啊嘛，咁你會做得好輕鬆。但係如果你個目標係真係去變團隊嘅話呢，你嘅要求就唔止係咁啦，你唔係要有人按曲入嚟嘅，你關心嘅係呢啲人入到嚟係咪真係有心做，係咪真係認真做，係咪真係揾到錢，而最後有發展而令到呢個團隊真係有持續累積性嘅增長啊嘛。但係如果你要嘅要求係高咗嘅話呢，咁好簡單，你嘅投資都多啲啦。你要擺多啲心機㗎咯喎，究竟你自己係做咩生意？你想揾咩人合作？嘅生意模式係點樣？大家係點樣去做到盤生意呢？咁後邊係咪要做多啲部署啊？你亦都要擺多啲心機啦嘛。咁呢啲呢，就真係叫做做緊投資啦。所以投機同投資係兩個層次嚟嘅。咁但係呢個世界好公道㗎，你有幾多個負責人攞翻幾多個回報㗎啦嘛。所以睇下自己，睇下你身邊嘅人，究竟用10年8載，究竟佢係人來人去，人山人海冇錢落袋啊？定係佢係累積到一啲人而睇到當中有1/3嘅人係持續穩健發展而建立到個團隊，睇到真正嘅 growth 嘅話呢，咁就反映緊呢個經理呢，究竟佢自己嘅重心係喺請人定係標添㗎啦。第二個苦心自問嘅課題就係，究竟你係為咗你自己啊，定係想創造雙贏？如果你係為咗自己嘅，咁最關心嘅嘢係咩？我關心嘅係我請到幾多人，我最後要升到幾多職，跟住呢，我揾到幾多錢。對我嚟講嘅，其實人呢係一個揾錢嘅媒介同埋途徑嚟嘅啫，只要我入到人入落嚟，最後累積到嗰條數就得啦。啲人笑我快瘋癲，我笑他人笑不穿啫。你話我人生好冇錢落袋啊？你好傻嘅，乞衣兜攞飯食啊！每個乞衣兜度攞一嚿飯仔出嚟，最後我碗飯都不知幾大過你啊！你傻仔係咪？喺佢嘅眼中就係咁樣噶嘛，所以最後嘅真係輸嗰個從來都唔會係佢，只不過當中佢依碗飯入邊係由幾多個乞衣兜，又或者當中有幾多人來人往流失嘅話呢，唔會係你考慮個行列嚟嘅。如果真係一個有品嘅經理嘅話呢，其實佢追緊就係雙贏啊嘛。有心魔嘅經理係好經理嚟噶，佢哋關心咩？入到嚟嗰個人會唔會辜負咗人啊？揾唔到錢啊？係以對面嗰個人發展為依歸。如果佢放棄咗佢份穩定嘅工作過嚟發展嘅時候，佢係咪真係比以前揾多咗呢？係咪真係輕鬆咗呢？係咪真係開心咗呢？呢個先係真正嘅課題啊嘛！呢一行呢，好多幻覺嘅喎，去下會展又得，去下 seminar 又得，去下團隊活動又得，飲飲食食感覺良好噶嘛。但係喺現實上，原來個平日係點㗎？渾渾噩噩啊！投閒自散啊！有甚至收入唔穩定，有再揾得少過佢以前嘅話呢，咁其實呢個就係罪過咯。如果一個領導佢真係睇緊一個雙贏嘅話，除咗佢自己揾到幾多錢，佢更加關心嘅係團隊成員嘅福祉，而佢亦都明白到造就到團隊成員嘅福祉呢，成就別人就係成就自己，所以令到人哋成功係因佢自己攞得一個好嘅回報係個果啦。咁呢個就係嗰個格局嘅差距啦。究竟我自己係叻喺把口定係叻埋隻手咯？嗱，叻喺把口就唔難嘅，你知啦，呢一行所有嘅經理都係由 sales 出身嘅，即係聰明伶俐啦，口才又好啦，嘅人又靚仔靚女啦，咁所以呢，只要能夠係講到呢一啲人嘅痛點啊、恐懼啊，跟住呢講啲句好啱聽嘅嘢，就算你啊冇能力、冇背景、冇經驗啊，其實都可以㗎，每個人都可以有一個更好嘅發展啊！講啲好動人動聽嘅説話，跟住投射呢度呢，好輕鬆啊，唔使做工就返工返得咁辛苦啊，跟住呢度團隊又好開心啊，跟住呢自己身光頸靚啊，投射一個好成功嘅形象啊，跟住我有一套方法有一套技巧啊，可以令到人哋呢簡單容易可複製就可以成功啊，喺度舞動奇蹟啊！喂，再加而家網絡媒體確實係可以 sell 到好多人入嚟喎。
只不過好啦，按曲入咗嚟啦，感覺良好之後落到底啦，實際真係做生意嘅時候咁就嚟啦。點樣計條數呢？點樣去揾客嘅呢？點樣做好個時間管理嘅呢？咩 financial planning 呢？啲 product 係點樣嘅呢？點樣做銷售嘅呢？點樣去經營一盤生意嘅呢？咁呢啲全部係咪實力嘅考驗啊？咁埋到底就睇翻呢個經理啦。究竟作為經理嘅你自己有冇落場做生意嘅？你自己啲生意做成點嘅？好啦，知道平時同你啦，待人處事啊，究竟你係咪有交代、有規劃、有料到、有成績嘅？咁呢啲叫咩？兩個字，找數啊！即係人哋聽完你講完天花龍鳳，感覺良好，原來入到嚟呢，乜都冇嘅，幻象一個嘅，會反映翻喺頭先講嗰兩條問題嘅咯。究竟我個團隊成員入咗嚟係咪真係好咗呢？收入上、生意上、時間上、個人嘅質素上面係咪有揾到錢有發展呢？有成績而見到個團隊有實質嘅增長呢？咁呢個咪赤裸裸去展現咗出嚟啦。作為一個領導呢，第一就講品德，第二就講專業啊嘛。而品德其實係專業嘅基礎嚟嘅。三條靈魂拷問，你係請人定係想標籤？你係為咗自己定係想做雙贏？你係叻喺把口定係叻埋隻手嘅話，其實個答案呢唔使你自己答嘅，喺你10年8載唔使嘅，5年3載都得嘅。你個團隊整體嘅流績率、平均生產力、人員嘅發展上面呢，就已經係赤裸裸咁展示晒出嚟。佢真係出身為人好，你係咪有料真係幫到人哋做生意？你係咪建基於人哋嘅事業動機，跟住轉化到一個明確嘅目標同埋路線圖？你係咪因應人哋嘅疑慮去提供到相應嘅事業發展策略，令到佢有把握做到成績，真係實務實幹？亦都係一個領導對自己嘅專業要求，對人性嘅觸覺，對市場嘅觸覺，對做生意嘅觸覺，對人才培育嘅能力，你個系統經營嘅能力，咁呢個先係真係一個領導嘅王道嘛。如果大家喺度齊娃娃，只係為咗嗌自己我要請幾多人，跟住盲衝，跟住為咗達成一個人嘅目標而跟住死裝狼藉嘅話，咁你就自己好好咁樣去諗下，究竟你行緊一條咩路啦？如果你真係想去帶動到自己同埋身邊人有個共同發展嘅話呢，入邊個專業能力嘅提升呢，係一個不可或缺嘅。當然複唔複雜？複雜，需唔需要擺心機？需要。但係最後大家雙贏嘅結果呢，係一個其他一個 sales 一個騙子永遠追唔到嘅層次嚟噶嘛。咁呢個就係好全乎個人嘅選擇啦。兩來2年你有個咩思維，跟住影響你個咩行為，跟住有個咩嘅結果啦。呢個呢，係我今日同大家做呢個分享呢，我最希望帶俾大家嘅訊息。咗望下右，照下鏡，睇下究竟係咪同道中人，係咪做緊一個你覺得正確嘅路，而你最後想攞一個咩嘢嘅效果下場呢？咁呢個就係全乎一念間啦。而4季嘅時間，我哋做一啲嘅沉澱，做一啲嘅整合，做一啲嘅檢討，跟住揀啱路線，做好你嘅策略，跟住揾啱個平台嘅話呢，會為你自己同埋身邊人呢帶來一個不一樣嘅發展嘅。咁大家一齊共勉之，歡迎大家繼續訂閱我哋嘅 IG 啊、Facebook 啊、YouTube 嘅頻道啦。咁有一啲唔同嘅信息、諗法、經驗呢，都希望同大家做多啲務實專業嘅交流同埋分享。